潛啊！又係一個好早起身嘅一日，係啊，每一日都好早起身，我哋7點就要出發。上車。我哋咧搞5點半鬧鐘嘅黐線。係啊，原來咧呢度我哋酒店咧去東吉利咧要差唔多3個鐘車程，係啊，好鬼遠嘅喎。我哋好豪華㗎，我哋私人包車。搭車又搭船，我哋搭咗3個鐘頭私家車，終於嚟到東吉利啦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係 Gili Condo， 應該叫 Condo。咁咧，因為依度好難嚟啦，所以我覺得佢應該會係靚過 T 度嘅。我想講咧，呢個東吉利呢度咧，簡直係好似一個漁村咁樣，完全係冇遊客啦，冇城市嘅感覺啦，好似個鄉郊咁樣，係完全嗰啲阿叔咧喺度坐喺度咧，食完飯就喺度傾下偈啊，冇嘢做咁樣咯。我諗唔係淨係得我哋一個嘅，隔離都有幾多防水衣，唔係嗰啲叫咩？救生衣。救生衣，我諗應該有其他人啩，因為而家好無奈，好似我哋2個人，又冇人識講英文，又唔知發生緊咩事。又或者嗰啲人已經出發咗啦。我覺得好神奇啊！係喎。即係因為我啲嘢全部網上 book 噶嘛，我冇諗過我每一程都係私人包團。而家條船架車都係得我哋2個，今日仲要有個導遊全程，連浮潛都要帶住我哋潛。我第一次浮潛都有人帶，真係不得了。有個私人所謂嘅教練同埋一個私人嘅導遊咯。唔係保鏢，我哋嘅揸私家車個司機上埋船，係啊，佢咧唔潛喎，但係佢會陪住我一整日。遇到一個大危機就係咧，去到海中間呢個引擎停咗，唔知冇油定壞咧。係。咁而家船長好努力咁樣維修緊，驚唔驚？係一個少年派之奇幻漂流旅程。我哋咧去到第一個景點就係喺船上面穿嗰啲紅樹林啊，咁咧就係呢個浮潛之旅第一個經過嘅地方啦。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島啊，係咪島咧我都唔知啊。一個沙丘啊！我喺海中間突然間有個沙丘，但係啲水好清喎。哇 ！Hello，我哋嘅 private tour 嚟到第一站，即係一個無人沙島啊！不知名沙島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島咧超靚，啲水好清喎。超靚，好似去咗馬爾代夫咁。即係我唔知馬爾代夫係深藍、淺藍啲水交界啊，跟住又有綠綠地啊。但係呢個島咧係極細嘅，細島咧好似嗰啲叫咩啊？安全島咁樣咯。我哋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好啊。我哋咧就準備喺呢個東吉利浮潛2人團包團，而家跳落去啦！哇！東吉利真係好靚嗰啲水，係啊，真係好靚好靚。我哋啱啱咧就喺個船跳咗落去，潛咗一陣水啦，哇！浮潛咗一陣啦，哇！超靚超多魚喎。係，跟住而家我哋去咗另一個島，準備食午餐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可以游下水，跟住船長準備午餐俾我。係啊，啲水清晒，有啲沙幼到咧，我唔着鞋都唔會痛嘅。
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呢個係我哋嘅船長煮嘅，真係好黐線。我哋活得像皇帝啊！咁我呢度啲 lunch 係咁嘅，佢即場燒咗10幾20隻蝦俾我哋，同埋啲雞肉串，好誇張，好誇張，黐線！我哋仲要係咩啊？無敵大海景望住個海食 lunch 喎，食海鮮餐。開 camping 喎，大佬。黐線！你睇下我哋咧，而家揾到一隻寄居蟹啊！哇！我哋咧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就去到另一個島叫 Kili Kondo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成個行程都好匪夷所思啊 confuse 嘅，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嘅。係啊總之阿船長叫我哋做咩就做咩，我以為佢叫我去浮下潛啦，點知佢又叫我去另一個島唔知做咩，我而家都唔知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島咧同頭先個島差唔多，係啊，都係陽光與海灘咁樣咯。咁可能咧，我哋遊完呢個島之後咧，就會去潛水啩。我哋咧終於完成咗呢個東吉里嘅潛水之旅啊！浮潛咯 sorry， 浮潛之旅啊！哇，最後尾嗰個咩Gila Kondo 係啦，就我哋咧純粹喺個沙灘邊嗰度浮潛啊！因為好大浪啊，潛唔到出去，潛咗亦都好難，都唔想帶我哋出去。係啊，跟住咧就淨係喺附近咧潛咗一陣之後咧，潛我哋夠皮啦，跟住就走啊！係攰到我哋夠皮啦，因為冇得出去，不停沿路打轉，完全冇時間限制㗎係。係啊。今次東吉里嘅行程係交通6小時，玩5小時，浮潛半個鐘。都唔係嘅，都有9個字嘅。冇啊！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個船係好圓滿，好完美。你竟然好中意啊！佢係直情玩到你唔想玩而走，佢唔係趕你走。我哋坐咗差唔多4個鐘頭車，終於喺東吉里啊翻嚟聖基傑呢間酒店嗰度。而我哋咧今晚咧就 book 咗一個喺海邊嘅 BBQ 自助餐啊！咁佢仲有 live band 喎，我哋而家咧就要落去酒店嗰個自助餐嗰度醫肚啊！呢個就係酒店嘅 BBQ 啊！佢咧攞啲生嘢咧俾佢燒，燒完咧就會送俾我哋嗰度。我哋咧終於嚟到呢個酒店嘅 barbecue 啊！哇！呢度咧超級好氣氛，佢咧有個 live band 喺度彈緊吉他啦，跟住呢度咧係攞一啲肉啊、一啲海鮮啊俾佢燒咯。咁咧佢咧已經啱啱試咗第一啖啊！你覺得點啊？啲牛肉 OK 咯，係 OK 啦。但係我覺得咧呢個都係食氣氛為主嘅。係嘅。咁咧同埋我覺得蝦咧海鮮會比較有質素。係，我見嗰啲海鮮啲蝦咧都係超大隻。係啊，全部都好高嘅。係啊，咁咧嗱，老實講咧，其實嗰啲選擇咧，其實唔夠早餐多，我覺得。係啊，都要貴過早餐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有 live music 喎，仲。係啦，咁食完之後咧，聽日咧我哋就去另一個地方就叫 Kuta。睇下 Kuta 先。好 ，Cheers。It started like a fiction.